大家好，又係我阿東啊。喺旺角翻工咧，其實係一件好有趣嘅事嚟嘅。每日咧，你都會遇到好多你意想唔到嘅人同埋事。好多年前咧，我就拍過一條片啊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？講有位仁兄啦，好怒氣沖沖咁走入嚟我呢度，同我講：有冇搞錯？你啲 solution 賣幾十萬，得120瓦，揾笨！你樓上嗰啲賣廿幾萬就有350瓦啦。咁我話咧嗱，唔係咁計嘅。咁佢又話唔係咁計，咁應該點計咧？咁我答佢啦。睇你點樣製作嗰120瓦嘅啫。你睇下嗱，好似你嘅電視咁啦，你嘅電視輸出得5瓦，可能會變得5瓦，但係你開到一半，你都覺得好大聲啦，係咪？咁再講啦，如果你要講 spec，用 spec 嚟衡量嗰部機好唔好聲嘅話，咁我話你知 solution 其他嘅規格啦，例如2音可以去到480瓦連續功率輸出，即係 RMS 480瓦，1萬嘅 damping factor， 佢頭先講嗰部咧得幾百嘅啫。仲有跟住咧solution 嘅頻寬係由0至到1 MHz。你講人哋嗰部咧，應該都係得10至25000咁上下啦。跟住咧，佢係非靜止畫面咗幾秒啦。佢又答我啦，唔係咁計嘅，規格勁一定好聲噶嘛。跟住我又話，大哥，你講規格先喎。然後咧，佢又非靜止畫面咗一陣咁望住我。然後咧就好無言咁樣自己離開咗我呢個試音室，跟住唔知佢有冇上網話我最近咧，我喺網上睇到一條片就好得意嘅，同大家分享下。Big John, Big John, Big Bad John, Big John。唔知喇叭個箱你哋計唔計規格嘅咧？如果計嘅話咧，咁我最近都有個好勁喇叭箱規格嘅喇叭，德國 Auer Acoustic， 因為佢德文嚟嘅，我唔知係咪咁讀啊。我都係喺網上查 Auer Acoustic 個喇叭咧叫 Live Concert Resara V2 同 V4，最多都只係能夠叫中型喇叭 size 啦，即係甚至乎你勉強啲叫佢做小型坐地喇叭都得嘅，應該都可以接受嘅。不過咧係絕對係大型喇叭嘅表現。大家有時間嘅話咧，可以參考下最近Hi-Fi 發燒台呢388介紹過嘅啦。咁評論區嗰度咧，我會留翻條 link 俾大家睇，大家可以參考咗，再翻嚟睇我呢條片都得。呢388講得好清楚，因為規格嘅嘢等佢講得好清楚，咁我唔再講啦。咁有人就會話啦，如果體積細
又有大喇叭嘅表現，一定好難推嘅。如果我話你知，用一部高質素嘅合併機都可以推得相當好，因為佢8音咧係89dB，而你推到好大聲嘅時候咧，最低佢都只係會跌到6音嘅啫，好難得，真係好難得。